原來咁樣做係最順。易經嘅第二卦坤卦，教你點樣柔中帶剛，一路順風順水。你以為溫柔就係軟弱，其實最有力量嘅女人係識得用坤卦。我哋一齊去片睇下。阿 May 50歲生日嗰日，老公同仔女都唔喺屋企，佢一個人坐喺梳化度，心諗原來女人到咗呢個年紀，咩都係要靠自己。咁啱佢打開個電視機，見到易經專家喺度講緊易經嘅第二卦坤卦，地勢坤，厚德載物，盛載順勢忍辱，就係話人生有時要學識順勢而為，唔好硬碰硬。阿 May 諗起細個嗰陣，妹妹成日扭計，佢冇鬧佢，反而抱起佢，妹妹反而唔喊喎。原來溫柔其實係最大嘅力量，有時唔爭唔搶，世界反而俾條路你添。阿 May 開始試下，唔再咩都頂硬上，學識聽下人講，順下勢。點知家庭氣氛好咗，身體仲冇咁攰添，朋友仲話佢開心咗、靚咗添。原來有時唔使咁辛苦，識得好似坤卦咁柔中帶剛，順勢而行，反而活得越嚟越順添。你又有冇試過唔硬碰硬，反而成件事好和諧、好暢順呢？留言同我哋一齊分享下你嘅柔中帶剛，一齊互相勉勵啦！跟住迪安一齊身心健康。